成咗一半啦嚇，咁你過去畫嘅圖表咧，唔知你有冇跟翻個所謂嘅標準啦？喺第3堂之後嘅生圖同埋死圖示範咧，就係為大家訂立咗個標準啦。即係以後你做死圖分析，你都需要用嗰個嘅準則去做嘅。就算你之後學多咗啲嘅元素啦，學多咗啲唔同睇圖嘅焦點咧，你都需要喺個圖表入邊去標示翻出嚟啦，係嘛？上升動能綠色，下跌動能紅色嘅，橫行嘅位置用灰色啦，啲關鍵位置要標示啦。最主要咧係你標示出清楚去解讀個圖表，描述個價格故事嘅發展，咁你就清楚知道發生緊咩事啦。你自然知道自己下一步要點樣去做嘅。你有呢個習慣咧，你係容易令到自己咧清楚自己做緊乜嘢，清楚個價格而家個故事發展到邊度。OK，咁希望你將呢個習慣咧擺喺你嘅睇圖啦、練圖啦，咁隨之後實戰入邊咧，你都會都係咁樣做啊。OK，咁如果你唔係啦，你仲係一如既往用翻你自己嘅方式啊、懶惰啊，或者覺得咁樣好麻煩啊，咁就冇辦法啦。你遲啲慢慢就會吃一啲嘅苦果啊，即係你開始發覺啲細節又睇得唔夠人多，細節睇得唔夠人快，或者啲嘢 miss 咗，就好容易演變成嗰啲所謂嘅 pattern trader，淨係睇啲單一焦點、碎片化焦點咁去做。OK，咁所以就真係奉勸你啦嚇。L 第3堂之後嘅嗰個我同大家展示嘅死圖嘅示範啦，同埋生圖嘅示範，就係你平時練圖嘅時候應該有個準則嚟，係咪？死圖將啲細節描寫出嚟、拆解咗出嚟，睇到佢；生圖嘅時候係大包細、左至右 read the story、read the price 咁嘅方式嘅，邏輯層層推論嘅。發生呢件事，咁我就點樣做？點樣諗？喺適當嘅位置配合故事價格背景嘅時候，又應該要點樣做？出現啲乜嘢我又會做，出現啲咩嘅時候我又唔會做，係咁樣嘅方式咧。去做思考嘅，所以其實係有分別嘅 ，OK？ 咁而之後只不過係一啲焦點啊、技術上慢慢疊加上去啫嘛，但係大原則咧係唔會改變咯 ，OK？咁我哋事不宜遲啦，咁啊正式開始我哋第7堂嘅位置啦。一樣啦，呢兩幅圖都係主要係提示大家啦，所以我每次都擺到啦，記得唔好水過鴨背俾佢 miss 過咁樣就算數，你一定記得入邊嘅心意，記得入邊嘅含義，佢會陪住你咧一路喺你呢個即係交易呢件事入邊你去繼續進步嘅原動力或者方法嚟嘅 ，OK？ 你唔會話上完堂咁你就完咗成個 trading 啊嘛，你應該係繼續地喺呢件事入邊去磨練、去精進、繼續去進步，跟住然之後變成你自己嘅技能，跟住每日都好自然已經成為咗你啦，咁你就咁樣去玩先啱噶嘛 ，OK？ 其次啦，呢個係即係鐵血經歷啦，包括我自己啦。包括培訓時候見到啲大家啲門生學習嘅時候都會遇到嘅啲嘅問題同埋有一啲情況，咁我就歸納出你要真係睇交易呢件事做到成功，呢3大元素你係冇一樣可以少得嘅，你是但冇咗一樣咧，你都係會 miss out㗎啦，咁所以都不斷地擺喺度，希望提示你 ，OK？ 跟住啦，記住啦，而家今次咧我哋去到呢度啦 ，OK？ 進入去維度2嘅第1堂 ，OK？ 嗱呢個咁樣嘅 mind map 交易思考流程其實就係成套嘢一個總論嚟嘅 ，OK？ 咁你好清楚嘅，第7堂擺位咧喺維度2呢個部分啦之下啦 ，OK？ 但係佢同一時間咧都係屬於擲地而道價格位置呢個位嘅 ，OK？ 咁即係其實之後都係咁樣嘅啦，之後譬如我哋下一堂我哋講到做市商獲利原則，佢係屬於市場狀態嘅一個位置嘅 ，OK？ 咁右邊呢啲自然一樣啦 ，OK？ 咁係得下邊呢度咧就相對地割裂少少嘅，即係佢唔會割裂嘅，都係成套嘢打出嚟，但係到下邊咧反而係啲真係即係叫做 wrap up 啦，全部嘢加埋一齊，究竟喺實戰上邊我哋真實地每一日發生緊嘅事即係一個禮拜你應該邊一日做啲乜嘢，幾多點做啲乜嘢，我其實只不過將自己嘅 trading schedule 咧展示俾大家睇，睇下中間咧可以有俾你參考啦、學習嘅空間，尤其是可能大部分嘅你哋啦都係香港㗎嘛，係咪？咁我當時即係而家都係啦，即係最活躍嘅 trading 嘅時間咧都係香港呢個時區，所以某程度上基本上你嗰個 trading 嘅時間同我唔會爭太遠嘅，如果你用呢個方式，咁所以我直接照板煮碗將自己嘅 trading schedule 同埋即係幾點睇嘢、幾時做、點樣做，所有嘅舉世無遺咁樣咧喺後邊咧就一次過展示俾你睇，俾你去模仿啦、學習啦、參考咁樣嘅，咁所以整個即係個課程嘅安排咧就係咁樣，咁你要識睇呢一個咁樣嘅一個 mind map 呢個 mind map 亦都係會跟你㗎啦，跟住你一路炒嘢㗎啦，即係而家一啲嘅師兄師姐咧呢一個 slide 啦，同埋呢一個 slide 咧基本上都係隨時你嗰張 trading desk 或者你嗰張 working table 咧都係會印喺度，耐唔耐自己又檢視下自己，我哋知道所謂嘅即係以輸出去檢視自己識唔識即係有陣時定時定候攞張白紙出嚟，全張白紙你掹走晒所有 notes，你掹走所有嘢，然後問自己一個問題 ：What is trading？究竟你要攞一個 trade， 你係要做啲乜嘢嘅？咁你就自己用你而家現有嘅認知咁去寫一次成個系統出嚟，咁你慢慢就會發覺咩啊？自己有啲咩係你記得，即係入咗腦啦，你知道自己咁做啦。有啲嘢你係 miss out 咗代表你嗰啲嘢 miss out 咗啦。咁你點樣令到記得翻啊？攞翻佢翻嚟啦，睇翻筆記啦，回想翻啦，然後將呢一啲 miss 咗嘅內容同埋你本身記得嘅內容擺翻喺你練習入邊，再去重複，再去試，再玩。咁你慢慢就會成套嘢咧就越嚟越齊整，即係所謂越嚟越貼近交易思考流程嘅思考思維。OK， 即係而家你學、你知、了解、知道啦。之前同大家分享過啦，學習嚟講，知道了解係第一步。OK， 之後你係要咩啊？自己去實踐啊，自己輸出，自己試一次出嚟。當你能夠喺冇任何工具輔助、冇得有人提你嘅情況，你都能夠好自如地自己演繹翻出嚟咧，你先可以印證自己真係識。千祈唔好停留咗，淨係睇我表演、睇我講解，咁你就我明啦，我明你講咩喎，藝文咁啊算數咁樣唔係一個有效嘅學習方式嚟嘅。要你自己打一次出嚟咧，你先能夠自我地驗證。OK， 呢樣嘢一定要即係記低佢、抄低佢，呢啲學習嘅方式嚟。就算你學嚟緊嘅技能、前啲嘅技能，或者淨係而家講緊 trading 啦，你都需要咁樣去理解呢件事㗎。OK，我自己寫低佢、記低佢，提一提自己啦。OK，咁正式開始啦，我哋就今日第7堂啦，咁啊講到維度2擲地而道價格位置嘅部分，所謂訂單禁區嘅呢個 case。OK， 咁啊少於5%交易員了解嘅撞盤神器啦，即係所謂撞盤我哋終於學 limit order，即係之前你喺 L0嗰條片啦，有 buy limit order、sell limit order 啦，buy stop order、sell stop order 同埋直接 market execution 啦。咁我哋大部分情況其實都會用 limit order 嘅方式咧去切入嘅，因為係最合乎生活嘅，你慢慢都會理解到呢一件事嘅。OK， 咁除咗撞盤以外咧，佢都當然可以幫你分析到、觀察到個市場啦。因為我成日都講，其實個市場自己呢個好緊要啊，市場自己都會跑嘅，好似大自然咁樣，佢自己本身就會行㗎。你邊度入邊度出咧，其實係影響唔到個市場嘅。個市場自己走緊自己嘅規律，我哋只係一個觀察者，只係一個參與者。所以其實你喺邊度入咧，只係一個你自己同自己玩嘅遊戲嚟嘅啫。
係咪？你影響唔到個大自然規律㗎嘛，你影響唔到佢自己點跑㗎嘛。所以我哋唔可以一廂情願覺得哇呢個淨係攞嚟入市嘅咁，其實唔會㗎。只不過呢個係一個焦點，俾我哋分析到啦、觀察到啦，同一時間喺某啲情況下，我哋選擇去入市咧，會更有優勢咁解嘅啫。OK， 呢個都係一個大思維啦，即係其實市場價格自己跑，佢自己跑緊自己嘅節奏嘅，任何人都唔可以撼動佢嘅。我哋只係一個觀察者、參與者。OK。咁啊嗱，同大家比較一次，俾你分清楚咧，究竟所謂為到一為到二係咩嚟嘅 ？OK， 佢係分別扮演緊咩角色，同埋我哋點樣去理解佢啦，同埋點樣去應用佢。OK， 嗱，為到一即係你頭6堂學嘅嘢啦。嗱，你要掌握所謂 read the story, read the price 啦，唔係靠單一焦點交易啦，即係唔好話喂呢個點解入啊？我入逆停動咯咁樣，呢啲唔係答法嚟㗎，呢啲唔係一個 good trade 嚟㗎。咩叫 good trade 啊 ？OK， 了解市場狀態啦，先睇呢個背景故事。好 ，based on trend 或者 range， 你會有 trend 同埋 range 嘅應對方式。OK， 又係考下你啦，俾3秒時間你 trend 係點樣應對，橫行 range 又係點樣應對。OK，3秒你冇可能今次仲係答唔到㗎啦。OK， 應該 instant 反應嘅，直覺已經知㗎啦，係咪？趨勢嘅時候回調買入，又或者係窄幅突破；橫行嘅時候就頂同底傾向諗嘢做啦，假突破啦，雙底頂啦，突破回測啦，然後呢啲咁樣嘅空間位置入邊，你再配合入市4式嗰樣嘢去了解佢啦，係嘛？即係其實你咁簡單嘅啫，即係突破，然後就一 A 一 B 嘛，突破之後唔係突破回測就係假突破㗎啦。OK， 咁又係就係順勢雙頂底啦，楔形啦、旗形啦，呢啲就已經係包含咗成個股質去玩，所以你一個交易成套流程嘅。OK， 先問咗自己趨勢定係橫行 ，trend or range。當佢哋知道定義咗啦 ，OK， 你就知道喺 trend 同埋 range， 我會用咩嘅方式去應對呢個市場狀態，然後再界定一個合理嘅擇地而動嘛，界定一個合理嘅價格位置，等待嗰個位置出現擇時後動、時機、時間、動能嗰個位置，如何地去展示佢有信號、有嗰個我哋有優勢嘅時候，我哋就果斷入市。OK， 成件事係咁樣行嘅 ，read the story, read the price， 唔係單一焦點交易，呢個你咁樣學到嘅。OK， 咁所謂順勢而為就係市場狀態啦，係嘛？啲市場嘅慣性啦，係嘛？即係慣性一日不破，上升趨勢就 keep 住上升趨勢㗎啦，慣性不破都係繼續，慣性一破咗變中性，係嘛？加1、0、負1。咁樣嘅，唔係升就跌咁樣㗎，係散戶先會咁諗嘅，升跌之間係有橫行嘅，有中性嘅，記住呢樣嘢啦。OK，擇地而動啦，市場嗰啲支持阻力啦，其實就係轉角位置啦，所謂嘅轉角位置啦，你利用呢啲咁嘅關鍵嘅支持阻力嘅位置，配合翻 trend or range 呢樣嘢，再去等待擇時後動啦，掌握動能啦，你可以判斷到動能嘅質量啦、數量啦，我哋喺第6堂嘅時候了解到啦，係嘛？呢啲嘅時候你可以知道個時機。OK， 所以我提到啦，進入維度2之前 ，OK， 你需要維度1嘅呢啲邏輯啊。呢啲嘢咧，你係整合晒，你知道晒係點樣去諗、點樣去睇㗎啦。嗱，就算嗱冇吹毛求疵啦，冇可能你實戰上而家話100% 吻合嘅，但係起碼當你喺復盤嘅時候啊，當你喺練死圖、練習嘅時候，你去自我檢視嘅時候咧，你能夠可以辨認到呢件事發生咩事，你知道自己可能我實戰上可能做得唔好，你識得檢視自己、自我檢視係嘛？我成個即係交易培訓指南有個好大嘅準則，呢個自己記低啊！我就想大家就所謂做自己的神啊，你就係你自己可以幫你進步嘅嗰個角色，而嗰個系統點嚟就係你 base on 呢個系統就係所謂最理想嘅交易狀態，你明咗佢先，了解咗佢先，個邏輯清楚先，咁當然我會透過同你講啦，展示俾你睇呢個方法啦，話俾你知個核心基準係乜嘢。然後當你明白咗呢個基準啦，呢個基準都會成為你之後自我檢視嘅一個準則嚟嘅。咁你就越嚟越貼近佢，越嚟越貼近呢個思考方式、操作方式。咁呢個交易就會不斷地越嚟越貼近咯，係咁玩噶嘛。所以你起碼要明咗呢件事先 ，OK？ 你明白咗啦，行得到啦，咁你就算實際上有時真係 miss 收咗啲嘢，你起碼能夠既定地知道 ，OK？ 咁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過程嚟嘅，因為呢個係一個好踏實嘅根基 ，OK？ 咁啊因為上次你知嘅啦，我講過話維度1其實主要咧係攞嚟把脈嘅，最後把脈好似中醫咁樣攞嚟把脈。而呢個維度2咧係將個焦點咧係擺喺切入嗰度嘅，主要佢嘅功能攞嚟入嘅，攞嚟切入 fine tune 將個切入嘅點去極致化佢嘅 ，OK？ 嗱維度2啦，咁個角度就唔同咗啦。維度2嘅角度咧就係咩？所謂嗱就係嗰句我想象嘅啫，從來呢個世界都冇人知咩叫大戶咩叫莊家㗎。你一日認識咗嘅時候，你推介我，否則咧你都唔會知。但係我哋試想像下，好合乎人性化嘅一個思考嘅啫。市場係零和遊戲嚟㗎 ，OK？ 尤其是係期貨市場。你話你買股票，你都話咩陪伴間企業成長啊，係咪？因為人哋真係做嘢㗎嘛，有實務㗎嘛，有啲業務㗎嘛，咁去成長間公司賺錢啊，咁一齊會上升，咁所謂股東陪老闆咁繼續去因為業績上升，咁繼續行個股價上升咯。你都可以話呢個未必係一個零和遊戲。雖然我其實我核心嘅認為都係嘅，不過唔緊要啦，即係你可能咁理解。但係 sorry， 期貨市場尤其是你以一個 trader 嘅心態，佢絕對唔係咁樣玩嘅。trader 市場即係用 trader 嘅角度去諗期貨市場，絕對係零和遊戲。OK， 你贏就係佢輸，佢輸就係你贏㗎啦，或者你冇參與啦。即係總之係永遠都係有一班人，當有一班人贏錢就係有一班人係因為輸緊錢嘅。呢個係一個遊戲嘅玩法。OK， 即係你唔好同我講嗰啲咩買外匯等於買緊英國經濟、買緊咩加拿大經濟啦，唔同你討論啲嘢。我哋係純技術派嚟，即係起碼當我考慮技術上嘅嘢嘅時候，我就會淨係同你講技術。OK， 咁如果你熟悉即係呢個艾文呢個角色的話，你知道我有啲部分亦都會喺即係經濟上同大家會討論啦。有啲嘅嘢我都會睇，但係我唔會影響我操作㗎。好清楚，我兩個腦袋完全係即係叫做佢可以互相平衡啦。但係同一時間我清楚知道技術上我就淨係講技術，我唔會無啦啦同你討論下技術。我同你講，喂唔係喎，英國最近呢個有個城市破產喎，我唔會同你玩呢啲嘢嘅。所以講技術就係講技術，單單純純嘅 pure technique 咁去做嘅。咁維度2咧，我哋個角色係咩咧？嘗試所謂從大戶啦、聰明錢啦，即係啲 smart money 啦，所謂嘅 OK 訂單呢啲 order，因為我哋市場其實好客觀咁睇，唔係買家賣家，其實係
買嘅單同埋買升嘅單同買跌嘅單啫嘛，即係佢最客觀最冇人性嘅感覺，其實佢係一啲訂單嚟嘅啫嘛，就係一啲你撳入去咁咪買升嘅單咯，你撳入去買跌咁咪買跌嘅單咯，就係咁啊，即係你掛盤擺一啲 buy limit 單、sell limit 單掛嘅單入邊，佢會顯示喺市場入邊，即係啲單嚟啫嘛。OK，我哋嘗試去了解佢哋咁樣做嘅時候，佢哋究竟喺邊啲位置，佢哋會 set 一啲嘅陷阱，等一啲散戶輸錢，同埋佢哋係點樣賺錢嘅個邏輯上，就當然都係假設啦嚇，成日都講假設，唔好認為佢有答案啦。OK，我講多次，唔好認為佢有答案，就算艾文講嘅都唔係答案，艾文講嘅只不過係基於佢對市場嘅觀察 ，OK， 佢嘅實戰應用，跟住然之後千錘百煉嘅睇圖練習同埋實戰入邊發覺咁樣玩係 work 係賺到錢咁解啫。我冇話過呢個叫做答案 ，OK， 記住呢樣嘢，從來都冇人可以為市場定義答案，市場本身自己就係答案 ，OK， 抄低呢啲説話，呢啲係一啲即係你一定要入咗血，你有呢個思維，你先唔會對市場有過分嘅想像嘅 ，OK。然後啦，我哋會從市場訂單佈局呢一樣嘢去推算市場嘅走向，見到佢啲單點樣擺啊，見到佢啲重要嘅位置入邊點樣去互動啊，發生啲咩事情咧，我哋去推算得到嘅。OK， 跟住啦，第三部分你要了解止蝕盤其實就係推動市場嘅關鍵。OK， 即係有一班人啦，又或者你叫做客觀啲嚟講係有一啲嘅訂單被止蝕後，呢一個件事發生之後，個市場先會喐嘅。OK， 即係有一堆譬如買升嘅訂單止咗蝕，個市場可能就會向上啦；買跌嘅訂單止咗蝕，個市場可能先至會向下嘅，即係洗你倉啊嗰啲咁嘅概念。OK 嗱，之後你慢慢會演繹得，即係理解得越嚟越深嘅。你算一個 Waffy 咁，因為呢一版嘢都係跟你成個了解嘅流程㗎啦。OK， 咁而點解我哋要咁樣去做咧？又或者係點解我突然間會發？即係其實呢個係我嘅人生嘅歷練嚟㗎啫嘛，喺交易上面嘅進步嚟㗎啫嘛。點解會咁咧？因為用呢個方法去切入嘅市場嘅時候咧，你個價位會靚啲 ，RR 啦，即係 risk and reward ratio 會靚啲，你傾向地容易保本啲。而坦白講，最重要嘅貼乎你嘅生活習慣，佢係會慳咗好多時間。佢會令到你唔使咪住個電腦睇住個盤，唔使日日望住啲巴點樣行嘅，你只係喺適當嘅日子、適當嘅時間望一望個市場，決定掛唔掛盤，咁件事就完㗎啦。我成日話我係好懶嘅人嚟嘅，即係勤力為咗終極懶啊嘛。即係當然我練圖嘅時候，我曾經經歷過好辛苦嘅時間，我去觀察圖表、去歸納等等嘅嘢，用過好多時間。但係我好清楚當時自己咁多嘅勤力係為咗我之後想好懶。OK， 咁所以之後我都會發展出所謂比較唔好用我咁多時間啦，有個好合理嘅活天啦。等我嘅生活上邊咧，主要都係回歸翻我生活嘅本質㗎嘛。我唔想每日淨係掛住睇音樂足同埋賺錢㗎嘛。我早期都同大家講呢樣嘢，所以到最後應該要咁樣咧，先至係一個即係我認為一個健康合格穩定嘅 trader 嚟嘅。OK。所以一個少少嘅總結啦，維度一觀察分析把脈嗱，當然唔係話你一話把脈以後入市見到都唔撳嘅，唔係你見到都可以用㗎，佢唔會死㗎，係咪？甚至乎喺我交易嘅前半段嘅時候，其實我都係淨係得維度一咧，咁樣就係賺到錢㗎啦已經。不過之後我會成長㗎嘛，會進步㗎嘛，咁解啫。所謂維度二咧一樣啦，觀察分析，但係個重點多咗擺喺切入嗰度嘅，多咗擺喺切入嗰度去精準嘅。OK， 即係話你維度二切入完都好，你需要繼續有維度一嘅思維，即係嗰啲分析個動能啊、分析個結構啊、分析市場而家嘅慣性啊，等等呢啲嘢繼續跟住你嘅，去幫你把脈。幫你管理個倉位 ，OK， 明唔明白啊？因為即係維度一二其實角度唔一樣啫，但係你記住一樣嘢好核心嘅嘢 ，market 永遠都係一個，大家只係用唔同嘅角度看待同一個 market， 所以佢哋之間係唔會衝突嘅，唔會衝突嘅原因就係因為 market 只有一個 ，OK，read the story, read the price，OK， 記緊呢一樣嘢啦 ，OK， 咁即係呢啲嘢其實俾你一個清楚知道自己做緊乜嘢嘅一個情況啊 ，OK，咁啊維度二嘅學習流程啦。係咁樣嘅啫，即係第一步就辨認訂單禁區啦。第二步我哋了解其實所謂嘅做市商啊，一啲佢哋賺錢嘅嗰啲 big player，佢哋究竟用咩方法去有效賺錢嘅咧？一個依據 ，OK， 一個假設，但係呢個假設成日都發生喎，咁我哋咪當佢 work 咯，咁咪繼續行咯。OK， 冇答案，記住冇答案，唔好嘗試揾任何答案或者聽任何人講認為嗰個答案，因為冇人會識得莊家，冇人會識得邊個係大戶㗎，唔好咁天真啦。OK， 咁第三樣嘢啦，順應學懂如何高效切入市場，透過我哋嘅假設，透過我哋嘅觀察分析，邊一啲位置最有效率、最直覺、最有正期望值嘅位置，我哋去玩呢個 game。OK， 即係正期望值，即係所謂嘅 expected value 啊 ，EV 值啊，啲人叫。OK， 即係簡嚟講就係即係人話講啦，咪就係嗰度玩你抵玩啲，嗰度你長期做嗰個行為你有着數，就係咁嘅意思啫。OK，所以我成日都強調一樣嘢，理論係為咗等你明白啦、溝通啦，甚至乎所謂傳承啦。但係請你確確實實要了解同埋清楚一樣嘢，理論分析講咁多嘢，最後就係要問一樣嘢，點做？你一日去唔到 execute 嗰個部分，其實所有嘅理論啊、傾啊嗰啲嘢全部都係多餘嘅，因為到最後你就係想知我點做。你一日唔做，你都係入唔到個 market， 你都係賺到錢噶嘛。我好實戰型嘅，好務實嘅個人啊，即係雖然有時講啲嘢好似好圓，好似好浪漫咁嘛，即係我成日都講務實地浪漫，你係同時間都要有嘅。OK， 所以唔好流於理論啊、執着嗰啲理論層面嘅嘢，嗰啲好學院派嗰啲嘢咧，我唔係嘅。我係要知點做、點入、點撳掣，究竟點樣賺到錢，點樣可以我銀行啲錢多啲，等我可以攞去生活嗰度使。最後個核心都係呢個位度嘅。當然啦，呢個係個結果啦。我哋喺嗰個技能上嘅認知同埋技能嘅進步都係最重要啦。因為你又係嗰句啦，你擁有住真實嘅知識認知嘅時候咧，你就自然有錢嘅。但係你有錢咧，你唔等於你有知識有認知，啲錢可以輸翻出去。OK， 喺呢個交易上邊有一句即係名言啦，我哋每一個人都係 cash out 緊自己嘅認知。OK， 你有幾多認知，你就配得上幾多嘅所謂嘅財富。如果呢樣嘢一旦唔對等，即係譬如你嘅財富超越你嘅認知嘅，你唔值得呢筆錢嘅，你遲早都會噴翻出去嘅。即係你用運氣贏翻嚟嘅錢，你會用實力輸翻出去。你要記實呢樣嘢好公道嘅，市場係最公道嘅地方嚟嘅。甚至乎嚟緊即係我成日都講有機會你經濟麻麻地咩成啊，都幾咁肯定就會有一班佢唔值得擁有咁多資產或者錢嘅人，佢會噴翻啲錢出去，好肯定呢件事會發生。咁啊，我講咁遠啦，我哋繼續咁啊，所以更加要堅實咁樣學習一個 trading 交易嘅技能。OK， 開始啦，訂單禁區我哋 focus 喺呢個位置俾你了解啦。OK 嗱，幫你回歸翻啦，我哋而家位置喺邊度？喺呢度。OK， 我哋了解緊訂單禁區啦，我哋屬於維度二嘅開波啦。就正如你維度一第一堂係學咩啊？支持阻力，
佢係屬於擲地而道價格位置嘅呢個區域。我哋而家喺呢度 ，OK， 我哋個焦點將佢放大喺呢度。但係我哋成個腦如果真係要練習或者用嘅時候，記得要 read the story，read the price。OK， 我開翻個 laser 先，係啦，成件事係成套嘅 read the story，read the price， 成件事。但我哋今日 zoom in 望下，我哋如果理解訂單禁區嘅時候，我哋有啲咩細節我哋要關注 ？OK， 呢啲都係一啲嘅觀察啦、分析啦、經驗啦、實戰歷練咧，就歸納出嚟，等你睇啲焦點。用呢啲焦點，你再去觀察、閱讀市場，你會得心應手啲，唔會行冤枉路，唔會睇得錯嘢，唔會模糊。OK， 訂單禁區就係累積買家或者賣家大量訂單嘅區域，就係咁簡單嘅啫。OK， 而佢喺圖表上面展示嘅模樣，你唔使咁擔心，都係之前嘅技術延伸嘅啫。你會記得第3堂嘅時候，我哋學習逆停動。OK， 因為嗰陣時好直觀啊嘛 ，market 唔係喐就係唔喐㗎啦。你唔好咁複雜又分析咁多嘢啦，係嘛？我成日都話，即係冇咁多 pattern 嘅，係咪？所有 pattern 係結果嚟嘅，最核心就係每一支陰陽燭嘅形成就會成為啲所謂嘅 pattern。所以你了解到啲價格流向點樣行，先係真實嘅意義。呢個係一個核心嘅原理。咁所以我哋歸納翻，最後都係咁樣嘅啫。停動，一支停嘅，一支大嘅動能向上嘅，呢個就叫做上升嘅禁區。我哋最後當然我哋喺實戰演練嗰度等你了解多啲啦。而家我哋喺理論層面去了解先啦。另一邊啦，係嘛？調翻轉，停一停，向下，大嘅陰燭咁樣啊，咁係個下跌嘅禁區啦。因為你好客觀咁去理解啫嘛。呢支陽燭其實代表啲咩？呢支陽燭係成交嚟㗎嘛。成交要有單㗎嘛，要有訂單㗎嘛。而你記住喎，呢度係期貨市場，佢唔係細價股啊，佢唔係小型股、莊家股。你唔可以話我自己開高啲個價格，跟住自己買翻個價就會開咗上嚟㗎。佢冇可能有呢啲情況發生咁滯嘅。每一個成交量啦，佢嘅流通性啦，都係極高嘅喺期貨市場。即係話佢呢啲每個價位基本上都係真實地咁樣搭上去咁樣成交。佢唔會突然間跳好少啦，即係好輕嘅 gap up 一單總會有跌嘅，但係佢冇可能好似股票咁樣啦，甚至好似細價股啊、莊家股出現嗰啲情況。我成日都講嗰啲 market 我都有玩過，我都知係點樣運作。咁但係最後好多期貨係最完美嘅。OK。咁所以佢係一個咁嘅理解，所以你可以相信呢一支咁樣嘅大嘅陽燭或者大嘅陰燭，就係真係喺嗰個位置入邊出現一啲錢啊，係真金白銀嘅錢炸咗落去，佢先至會咁樣嘅。你唔好理邊個炸，幾多人炸，唔好理，總之就係有錢喺嗰度咁樣炸出嚟。OK， 一支咁大嘅陽燭後邊係反映住好多嘅錢去買上，呢一個咁大嘅陰燭係反映住好多嘅錢去買跌，呢啲訂單係咁樣發生嘅。OK， 咁啊所謂即係你停動啦，圖表上見到樣就停動啦。另一邊逆動啦，一樣嘅啫，即係其實就係一啲跌啲嘅成咁樣上嘅啫。因為停動逆動都冇所謂，關鍵喺邊度？關鍵喺個動度。我最後俾翻嗰啲樣你睇下，關鍵喺個動度 ，OK， 嗰支動能先係最緊要嘅，嗰支動能先係最緊要。停啊逆啊，只係幫你去定義出嗰個區域 ，OK， 聽多次，個關鍵唔係停動定係逆動，個關鍵喺個動度，即係嗰支極大支嘅陽燭或者極大支嘅陰燭，零零舍舍喺個圖表入邊特別大支、特別明顯嘅 ，OK， 個停或者個逆只係幫你協助你去定義出個區域 ，OK， 我會俾翻個整體圖你睇，放心啊。咁而呢個動啦，禁區嘅要點。OK，呢個 slide 都列晒俾你，但係我而家同你講逐個去講，等你了解咗佢。但係呢一個你唔好生記硬背，你要明白咗佢，然後喺你嘅練習圖表入邊，你用呢一啲嘅準則去幫你分辨邊一啲嘅禁區，邊一啲嘅禁區係優質嘅。正如我哋之前分支持阻力都有分呢個優唔優質，你點樣定義啊？係嘛？支持阻力嘅價格互換區啦、突破區啦、黃金比率，然後揾佢哋嘅共鳴啦，係咁去定義啊嘛，係咪？禁區個 case 一樣嘅啫，有個準則嘅。而呢啲準則講真唔係答案嚟㗎，佢係一啲觀察嚟㗎咋。基於我嘅觀察，所謂千錘百煉嘅練圖啊、睇圖啊、玩圖啊，我發覺有呢啲咁嘅樣嗰啲係會特別勁。嗱，你唔好當佢，記實啊，你唔好當佢一個 checklist 咁樣剔佢，好似黐線佬咁樣啊 ，marking scheme 咁樣啊，你唔係考緊試，你唔係學院制度，呢個唔係 marking scheme 嚟嘅，唔使話每一個禁區逐個剔啊，你有冇呢個冇嗰個啊，唔好用呢個思維去看待呢一個列表，呢個列表係俾你一個準則，俾你一個諗法，有啲元素俾你去定義乜嘢叫做優質嘅禁區、優質嘅動 ，OK， 記實呢樣嘢啊。OK 啦，咁第一樣要具爆發力啦，嗰支力量明顯地大，相對嘅，你見到佢突如其來咁樣喺幅圖度突然間爆一碌出嚟咧，係好明顯嘅，你一睇圖就睇到㗎，轉頭 OK， 俾啲例子你就明㗎。OK， 於區域停留時間短，爆發力可乘，咩意思？即係嗱，假設呢啲竹咁樣啦嚇，佢有支停喺度，唔係佢可能咁樣震，即係有幾下咁樣，啲唔係停唔係逆嗰啲啦，即係有幾下啦，即係有兩三零支咁樣，然之後有一支好大支嘅 OK 嘅，咁呢個咪就係嗰支即係嗰個所謂嘅上升禁區，我可以咁樣定義。但係如果佢真係太耐，佢會太耐。跟住一支爆，佢相對地冇咁好嘅，但係都 OK。再差啲嘅都係點咧？嗱，你定義咗呢個係一個禁區啦，跟住個價格假設落翻嚟，佢唔係好快速就俾反應你，佢又話喺度咁樣喺度每下咁樣，唔知喺度做乜咁樣，即係喺度唔彈啊，佢仲喺度整下咁樣咧。咁呢一個係差啲嘅，即係呢一個 area 你定義出嚟嘅禁區，就好似支阻力咁啫嘛。你定義出嚟嘅時候，呢一個質素係會低啲。但係如果呢啲幾下佢突然間爆就一支啦，然後佢落翻嚟嘅時候都係好快反應爆一下啦，咁呢一個係相對地比較 valid 嘅，佢好啲嘅。OK， 你睇圖嘅時候就會直接揾啲實戰嘅時候就會明白。OK， 講多次啦，我哋用停留時間呢個係做一個準則啦。佢如果停留時間比較短，佢個爆發力一下就爆上去一氣呵成咁樣咧，成件事好啲。OK， 個樣嘅就係咁樣啦，係嘛？佢爆出嚟嗰下佢少啲，佢唔會窒好耐，佢少啲就噴一下啦。咁你先有個區域啦。咁而你下一個問題就係問呢個區域點樣同之後嘅價格去互動啊嘛？先有個區域，再睇佢之後個價格點樣同呢個區域去俾反應啊嘛。如果佢反應一掂，佢即刻行，好嘢嚟嘅呢個。如果佢掂到之後佢冇乜嘢啊，佢唔知咁樣整下咁樣咧，佢相對地係渣啲嘅，冇咁好嘅呢個。OK， 咁當然佢因為其實基於佢發生喺邊度咧，亦都有個影響。即係你成個 story 睇就其實就係佢發生喺關鍵位置嘛，即係有啲嘅啱背景啊嘛，
啱故事背景啦，你可以用埋點一 mix 埋去諗一暫時嘅你係咪趨勢橫行嘅底部定頂部咧？係咪佢喺邊度發生呢件事咧？中繼段啊、吸貨段、派貨段喺邊一個位置發生咧？會有所影響嘅，會有所影響嘅。OK， 咁去諗啦，即係呢個元素係咁樣諗嘅。第三個啦，連續動能會好啲。咩叫連續動能？你喺第6堂學習動能嘅時候有講噶嘛？佢係咪連住行？即係佢有個咁區咁樣計啦，係咪？跟住然之後佢一支巴咁樣，跟住巴上去。呢個係支十字星嚟㗎，十字星咁樣。OK， 咁樣。佢呢個係一個啦。咁但係如果佢呢支陽燭，佢之後有所謂 follow through 啊，佢之後繼續行啊，佢之後繼續行，即係俾多囉咁樣繼續行，繼續行。我用翻呢支筆先，佢繼續行，咁樣繼續行多幾下俾你咁樣，跟住可能減咗少少減速啦，跟住先至再回翻落嚟啦，跟住再升咁樣。即係呢一劈嘢，佢係咪連續？佢係咪連續 ？OK， 佢有冇延續嘅動能？定係射一下之後，跟住即刻就冇力咁樣？咁你就其實代表住就係嗰啲單啫嘛，代表住繼續有人買嗰個方向咁解啫嘛，嗰個概念。咁所以當佢呢一劈嘅動能係連續嘅時候咧，佢會好啲咯，即係咁解嘅啫。第4個啦，佢射遠啲，射遠啲咪大啲咯，係嘛？即係你個價位射得遠啲嘛，咁咪勁啲咯，就係咁解嘅啫。OK， 呢個緊要啊，呢個緊要啊，佢有突破嘅意圖，具意圖的突破，有呢個 terms 啊嘛，我哋之前係嘛？即係佢呢一個禁區爆出嚟嘅位置，甚至乎佢係一個突破巴嚟嘅，突破巴互相應用啫，係咪？有個突破巴咁樣，佢係突破緊一啲嘢，可能係前面嘅雙頂底啦，可能係突破一個橫行頂底啦，可能係突破一啲重要嘅架構位置，一啲關鍵嘅位置，佢係具有意圖地去突破。咁呢一個禁區係會更好嘅，即係佢好似你其實想像好人性化，就係呢一啲嘅訂單係刻意地喺一啲嘅阻力區或者支持區或者關鍵位置入邊，佢係刻意地喺嗰度有一大堆嘅訂單去衝破呢一個關鍵點，係嘛？好客觀地一個邏輯咁去推演嘅咋 ，OK？ 咁所以佢其實某程度上咧，同呢啲原生動能咧係相輔相成嘅 ，OK？ 跟住啦，有共鳴更好啦。包括嘅係時空共鳴同埋元素共鳴、元素條件共鳴。咩叫時空共鳴？即係你喺4小時圖嗰度見到個禁區，你開晒啲1小時圖喺嗰個區域又有一個1小時圖嘅禁區，甚至乎一開個30分鐘圖喺嗰個位又有30分鐘圖嘅禁區，你就好肯定佢嗰度係一堆單喺一個時間點入邊一次過發生，仲要維持咗嗰個時間，所以你先會見得到結果就係4小時又有1小時又有30分鐘又有15分鐘又都喺同一個附近區入邊出現禁區，都係同一個方向嘅。咁嗰啲就係一個時空共鳴嘅所謂嘅。OK， 元素共鳴就係其他條件啦，黃金比率啊、支持阻力啊，你為到一學嘅所有條件都擺翻落去都冇問題㗎。甚至乎你為到要遲啲有啲其他焦點嘅時候，你都會有呢啲共鳴嘅。OK， 嗱咁係一個好清楚咁話俾你知咩叫做優質好嘅禁區，又或者有啲嘅我哋啲動點去判斷啦。OK， 嗱呢個咧係冇人會咁樣同你定義嘅，呢啲亦都冇人知係咪答案嘅。OK， 只不過呢個係我歸納出嚟。OK， 我思考究竟我點樣，其實因為我都有先同大家分享過嘛，我寫個咁嘅系統出嚟啦。其實喺系統之前我自己炒嘅時候，我係唔會咁樣寫出嚟嘅，即係打到自己開始入血入骨，你有個思維，你知道自己其實點諗嘢，自己點睇嘢，但係冇咁樣去寫出嚟嘅，係因為為咗解釋啦，為咗所謂嘅建立啦，建立一個共同語言啦、傳承啦呢啲咁嘅嘢咧，先會咁樣去歸納同埋寫出嚟嘅。OK， 咁所以呢一啲嘢冇人知係咪答案嘅，但係佢係我一啲嘅經歷啊、睇圖啊、諗法啊、邏輯啊咁樣，然之後咧就推斷出嚟，所以唔好當佢一個 checklist 咁樣逐個剔佢啊，唔會有呢啲事嘅。你只需要知道你自己要觀察一個優質禁區嘅時候，你要點樣諗，你要點樣觀察，咁就足夠啦。呢啲條件都係一啲你需要去關注嘅條件嚟嘅。OK， 咁講咗好嗰邊啦，有咩相對地唔好咧？有一樣嘢太遠發生扣分唔好嘅，冇咁好。咩叫太遠發生 ？OK， 即係呢度有個禁區咁樣啦，可能嗱唔係話佢唔得啊，話佢冇咁好咋 ？OK， 相對地冇咁好咋。呢度有個上升禁區咁樣啦，係冇？最理想咧就係佢可能行多2下之後幾支延續啦，跟住慢慢回落嚟啦，佢唔好太大力啦，即係配合翻動能去落嚟嘅時候，但係跟住一嘢好快速一點都補唔咁去上去，係好附近嘅時候佢就發生嘅，時間間距唔好咁耐。但係如果唔係喎，喺度咁樣，跟住行咗上去冇翻過嚟啦，跟住喺上邊咧可能盤頭啊又成咁樣，即係搞到好遠㗎啦已經嚇，跟住咁樣，跟住然之後可能咁樣，跟住又再行翻落嚟，跟住又呢度，跟住又未跌，跟住佢又上翻去做個震盪先。係嘛，上行震盪先咁，總之佢搞到個時間個 Y 軸以外個 X 軸啊，即係打橫喺 X 軸，實在隔得太遠啦！你攞啲冇離宮咁遠嗰啲，甚至乎係幅圖片都睇唔到嗰啲啊！咩叫圖片？有啲人睇到好有趣啊！即係譬如咁樣，我哋俾個例子啊，即係可能喺啲勁遠嗰啲，即係遠到喺呢度咁樣啦，我哋亂咁嚟啦，即係假設呢度咁樣啊，有個禁區嚟計，跟住佢一路咧將佢延伸咁樣去到唔知邊度咁樣，即係老離宮咁遠㗎啦，已經係見唔到㗎啦，即係嗰幅圖你現價圖已經見唔到㗎啦，跟住就話呢度有啊咁樣，跟住咧你就定義呢度，你覺得呢度一掂一定上咁樣，呢啲叫太遠啦，即係太遠啦件事，咁所以嗰啲就唔計。咁我都試下喺個人性化上面，真實世界發生嘅時候，等你容易啲理解邏輯啦。喂，咁啲單都係擺出嚟嘅啫，擺咗可以 cancel 噶嘛。你擺到咁遠，即係呢件事發生到咁遠，可能大家都即係電腦alert又好，或者人性睇到都未，可能張單都 cancel 咗啦。所以可能咪唔存在咯。所以太遠嘅嘢就唔好太理佢啦。最緊要係嗰陣時講過噶嘛，最近期發生嘅嘢都特別有參考值噶嘛。咁你幾時先有時真係要咁慘去到咁遠啊？你冇嘢用嗰陣先咁樣啦。即係幅圖已經睇到冇嘢好睇，你都唔知有啲咩啦，你已經揾唔到位啦。咁你先焗住要咁嘅啫，係嘛？如果唔係，否則你唔需要做呢個動作㗎。你總之有啲咩俾你玩你就玩住先，咁樣咯。譬如呢一度啦，最直接嘅你都見得到㗎啦，即刻實例啦，係嘛？黃金而家呢一刻係嘛？呢度有個禁區向下啦，呢度有個向上㗎啦。嗱，你可以 fine tune 嘅話，你話我咁細鬼炒啊嘛，咁大唔使擔心嘅，你會 fine tune 啲事情嘅。咁你都見得到呢件事咧，其實佢就係一個橫行。佢咁巧就係一個橫行。嗱，你試下分析咁樣啦，一個橫行好明顯係一個橫行。咁但係呢個橫行咧，即係呢個橫行啊，可能咧佢有一個上行震盪嘅傾向，因為你見到前邊呢度咧有一劈即係咁樣向上歪嘅嘢啦，向上歪嘅嘢啦，咁樣行。咁但係其實最主軸咧都係一個咁樣嘅橫行。你再好細啲睇啦，你見到呢個價格咧係咁樣行嘅喎，有個雙頂啦，飛落嚟啦，回測啦，頂落嚟啦，呢度係咁樣向上延伸向下，即係呢嚿嘢其實本來就係一個橫行。
本來就係一個橫行，好清楚。咁你就配合嘅時候，你就會定義啦呢個區域咁樣用法點樣用啊？你諗法嘅話，諗法而家點樣做？因為呢度有個4小條禁區喺度，上升禁區頂住咗，所以你想買跌啊？你等呢個嘢完全收復爆開晒，你就可以自然地諗反彈沽。唔知邊度啦，你再揾啲切入條件啦，到時會教啦。即係個方向上就係呢嚿嘢一人爆，你都唔好諗向下住，你都唔可以諗向下住。你諗下會你向爆晒落去啦，你先諗可能打一格，咁咪清呢度咯，即係可能去呢度咯。因為你見到呢度都係咁跑噶嘛。嗱，呢個就係具意圖的突破。我哋教學就係咁噶啦，即刻揾啲即刻發生過，亦都係最有印象，因為我啱炒完係嘛？呢度係一嚿減速橫行啦，嗰陣時講過啦，亦都係成為過之前嘅例子啦。呢個係一個橫行啦，佢個橫行之前係向下震盪嘅橫行啦。我哋見住佢減速變㗎啦，呢個就係好清楚啦，具意圖的突破係咪？佢特登停喺度一棍勾上嚟，特登打爆呢個禁區嘅。所以之後見到啲乜嘢？之後佢一翻嚟呢度，佢就向上。OK，咁呢度都係啦，暫時成為咗呢一個係個關鍵，再去俾力向上嗰位啦。甚至乎呢度你都見得到啦，呢度係點樣嘅？佢先有一個咁樣嘅禁區啦，因為呢支動啊嘛，我哋觀察呢支動能啦，呢支動能啦，呢支動能啦。OK，咁你見到呢度都係咁樣嘅，一掂到佢第一下有啲反應先嘅。OK，跟住佢咁樣頂住咗。跟住然之後，佢再有一個開落嚟，我哋轉頭講另一啲概念，喺今日已經會講㗎啦。轉頭啲概念就係咁樣理解，佢再飛落嚟。咁所以其實你見住個價咧，個價格流向係點樣跑嘅 ？OK，咁樣有禁區啦，爆出嚟具意圖突破啦，踩翻向上啦。呢度亦都一個啦，再向上啦。呢度有一個最近嘅向上啦，掂一掂，最後呢個被收復咗啦，收復咗，收爆佢，向下收爆咗啦。跟住佢再呢度向下俾力啦，跟住佢又 block 住咗呢度啦，所以1次啦、2次啦、3次啦。OK，然後佢變成咗一個咩啊？變成一個橫行啦呢度，變成一個橫行啦。呢啲就啲假突破啦，假突破啦。OK，咁樣看待佢。咁所以呢一個位一陣爆，你都唔使諗向下住啦，咁樣。咁而啲大圖即係你可以細圖揾空間同埋機會噶嘛，咁所以你就可以應用到呢樣嘢咯。OK，咁所以呢啲係咁樣睇啦。OK，咁啊仲有一個啦，現價如果已經行到第3次咧，相對扣分，咩意思咧？即係有陣時咧佢個禁區，咁樣啦，佢已經咩肥咗神嘅事。OK，跟住然之後佢可能跟住每下咁樣，跟住佢又再嚟多嘢。OK，跟住之後又再翻嚟。嗱呢啲位相對地咧。冇咁好噶啦，即係呢度第一次，呢度第二次，呢度已經第3次啊！呢個相對地，我哋諗佢唔係一定唔得 ，OK， 即係佢唔係一定冇反應。我哋唔好用個結果，呢個好緊要，跟你一世嘅思維 ，OK。我哋唔好用個結果話，喂，你話第3次唔得嘅，佢之後飛咗上去喎，你唔可以咁諗。我哋冇話過佢一定唔得，我都唔能夠用結果去判斷佢，只係機率上呢次會好啲，呢次都好啲，都仲可以接受 ，OK 嘅。但係進入第3次嘅時候，佢已經相對地冇咁好，機率上相對冇咁有優勢，佢會容易被打爆嘅。即係佢會更加容易被打爆，而個原理點嚟㗎？其實係之前你啱啱學嘅回調2、3腳嗰度嚟啫嘛。OK， 我哋只會 bet on 第2腳嘅啫嘛，因為係嘛，即係我哋交易者睇1、2同埋 A、B 睇2嘅嗰個回調腳嘅第2隻，因為佢之後就算跑第3隻嘅時候咧，我哋都會冇事啊嘛。但係如果我哋 focus 喺第3隻腳咧，你就一係就入唔到，一係就係冇着數，所以咪唔應該諗咯呢件事係嘛？即係如果你去到我個焦點係放喺呢度的話，我一係就係從來都冇呢樣嘢，因為佢根本唔會出現，佢直接喺呢度可能第1下已經爆咗上去，又或者第2下咁樣佢已經爆上去，根本就唔會出現第3下，所以你 focus 第3下你咪冇用咯。但係你 focus 呢一下或者第2下你咪有用咯，所以你唔使理佢咯。或者另一個 case 仲衰，就係通常呢下都嚟咧，佢之後都係會俾人爆開，跟住成日就會上嘅，成日都係咁樣嘅。因為個大個 fact 就話俾你知係咁樣。咁如果你用人性化去理解件事，咪就係因為啲單都有個量㗎嘛，可能嗰度有1萬張單，咁第一次掂上咗去消耗咗6000張，下次再消耗4000張，咁之後就得翻少啲，咪容易啲爆咯。呢個其實係因為我曾經學過一個技術啦嚇，係有啲訂單嘅技術嚟嘅，所謂 order flow 唔好咁複雜，即係理下得㗎啦。我攞咗呢個概念嘅一啲核心嘅思維。擺入去睇圖嗰度去應用咁解啫，但係我冇再繼續執着同埋理嗰樣嘢啦，因為喺期貨世界入邊，你咁粗咁去睇，而你唔識睇咧，得個亂字嘅啫，唔知咩嚟嘅朋友，恭喜你，因為你冇學到啲，即係我覺得佢效率上唔係真係咁正嘅啫。OK，你知少少嘅，假設你識咩嚟嘅，你當聽下咁我話俾你，即係純粹話俾你知，我點解突然間會諗到啲，即係用呢個方向去思考咧？因為當時有理解到嗰啲嘅技術，我將嗰啲技術嘅核心思維點樣去諗嘢嗰啲思維擺咗喺而家就咁睇圖嘅思維入邊啫，咁會有啲效咁解啫。OK，咁所以其實總結啦，係嘛，就係一個咁樣。你當你去定義一個優質嘅禁區，上升有下跌又好一樣嘅啫。你有呢啲嘅焦點，你要去睇。OK。啲例子啦，頭先嘅例子啦，係嘛？你見得到啦，呢度禁區呢個逆動啦，有嗰句逆動停動啊，唔使太執着，關鍵在呢個動同埋嗰個禁區個力量個質素嘅啫。逆同停去分佢係冇用嘅，冇意義嘅，純粹幫你定義區域。OK，咁所以見得到啦，其實呢度有支巴頂住咗，呢度又有喎。OK，咁我繼續發展啦，我哋見到呢度又有個禁區停動，佢之後又會 block 住咗呢度，呢度亦都有一個共鳴啦。同時空共鳴咧就同一個位連續爆開兩次，一次向下噴，呢度有一次向下噴，咁啊之後翻嚟呢度啦，翻嚟呢度啦，又向下喎。呢個係一個橫行啦。可以同步去思考嘅，個橫行啦，頂住個橫行頂啦，所以佢就咁啊對咗落嚟啦，回測啦，飛落去啦，去翻呢度，點解彈起？因為原來呢度有個禁區喺度。呢個就係屬於比較遠嘅嚇，呢個屬於比較遠㗎，佢冇咁好㗎，所以係冇咁好嘅，但係唔等於佢唔得㗎。但係當然，你心水清記住呢個位喎，呢度其實係有共鳴嘅喎，呢個橫行量度跌幅係1倍啊嘛，呢個量度橫行嘅跌幅咧咁啱就係呢度嘅共鳴咯，元素條件共鳴，呢度係一個橫行 ，OK 係嘛？突破向下量度跌幅橫行1倍，就咁成個橫行嘅距離搬落嚟，大概就係呢度即係呢一個直嘅呢個位置
係嘛？你繼續咁搬落嚟啫嘛，咪呢度咯，我就呢度咯，就呢度咯，係嘛？跟住佢就上咗去咯，見到啦，第一次掂啦，第二次、第三次掂咧，嗱呢冇咁好噶啦，因為佢通常爆開，咁樣解讀佢。OK， 我哋今次仲喺觀察同解讀嘅層面，未教你點樣去用佢，未教你點樣切入佢㗎嚇，記住呢樣嘢啊，之後教啦當然。OK， 呢度啦，都係一樣啦，禁區逆動啦，打彈啦，掂住啦，收復咗啦，咁啊向上呢度啦，呢度啦，禁區逆動啦，呢度落到嚟掂到呢個啦，掂到禁區啦，每啦，向上啦，即係喺度炸咁啊，再褪咗上嚟，由呢度卜住咗啦，呢度啦，禁區啦，一次啦呢度，上咗去嗱左字右睇一樣㗎咋嚇，呢度咁樣上咗去到呢度啦，有個禁區停動喺度啦，飛到嚟呢度，頂住咗，上翻嚟呢度，呢度又頂住咗 ，OK， 呢度有一個新嘅，有噴落嚟，又頂住呢度，跟住佢哋呢度又頂住咗，呢度又頂住咗。跟住落翻嚟，呢度有個新嘅，呢度頂住咗，呢度禁區停動嘅橫行中軸又係咁樣，又頂住咗。喺成件事睇我又見到啲嘢嘅咯喎，呢度係一個橫行，係嘛？一個橫行啦，一個扮係呢度有曾經出現過類似三角形，但係實質睇又係成嚿橫行嘅橫行啦，係嘛？呢個係一個假突破掹翻上嚟橫行嘅回測啦，係嘛？記唔記得呢個咩？畫幾支先俾你睇下啦。呢度曾經喺度係嘛扮三角形啦，但係其實實質佢都係一嚿咁大嚿嘅橫行嚟啊嘛。呢個變咗假突破啦，你上翻嚟啦，回測翻個橫行底啦。又再去上咯 ，OK， 你應該能夠解到中軸都喺度啦，係嘛？中軸啦 ，OK， 所以你可以成件事去睇嘅，佢只會幫你睇得更加細緻、更加精細、更加了解價格流係發生咩事，完全通透地了解，咁你就即係更加好啊嘛。當你明白個故事嘅時候，係咪？你又點會？你當你明白故事嘅時候，你又點會仲可以有太大嘅唔知點做咧？你起碼做嘅行為都係有意義先啊嘛。因為你當你睇得明個故仔，你睇得到價格流向嘅時候，你嘅 action 就自然會變得合理。所以呢啲係幫你一啲補足，為到有陣時必收嘅焦點，你都睇得更加細緻。OK， 但係為到一擁有嘅睇市場狀態、價格位置嘅嘢，佢依然係存在嘅。記住呢樣嘢，佢哋唔會相衝嘅，唔會有任何嘅互相抵觸嘅。OK， 你就咁去睇。咁你而家嚟緊就係會發現呢啲禁區啦，去了解到佢、睇到佢、觀察到佢之後，我哋先慢慢講點樣應用喺實戰層面上點去做嘢。OK， 咁啊，繼續啦。關鍵在動再提一次啦，係嘛？呢個定義區域嘅啫，最緊要係嗰個質素嗰個 slide， 你用嗰啲焦點去揾一啲優質靚嘅 ，OK， 有呢個焦點。跟住啦，仲有另一款啦嚇，其實都係嗰啲嘢嚟嘅啫，不過就加埋中軸嗰個概念嘅啫，但係都係合理嘅。嗱，呢一嚿嘢爆出嚟，佢其實就係一個巨意圖的突破啫嘛，佢咪巨意圖的突破呢一個橫行咯。嗱，佢唔係三角形都得㗎，佢係其他形都得㗎，但係呢度寫到啦，平衡橫行適用，三角形都係屬於平衡啦，佢收集都係一條平衡線咁行㗎嘛，即係話巨方去橫行，即係上行震盪、下行震盪係唔適用嘅，係唔適用嘅。OK， 因為佢條中軸係歪㗎嘛，咁你咪幫唔到你咯。咁我唔想有任何嘅懸念，所以嗰啲嘢我唔要。OK， 你明白呢樣嘢？唔係話佢一定唔得。某程度上其實如果有合理嘅因素嚟講，佢有陣時都會有啲共鳴，但係我哋唔會考慮嗰啲做共鳴。佢有咪當睇到你，但係我唔理你咯，因為太模糊啦。你一斜咗成件事就模糊咗，唔好間粗嚟。但係呢啲就冇得拗，係嘛？呢啲冇得拗㗎嘛，即係呢啲咁樣佢擺明就係一個咁樣嘅中軸，然之後有個橫行喺度啦，橫行再加禁區。所以之前有啲人問啦，中軸點用啊？咩成啊？佢有回歸嘅作用啦，或者反正嘅作用啦。而當佢配合禁區嘅時候，佢就可以同時成為一個切入嘅條件㗎。OK， 因為我哋多啲嘢 firm 咗佢，而好有趣嘅，你可以睇到其實發現嘅一啲橫行咗中軸，如果佢唔係有一個具意圖突破的禁區生咗呢個突破，而但係佢行咗上去啦，佢朝行上去，但係佢唔係啲一嘢噴力爆開佢，佢係每下上去，嗰啲通常之後佢呢嚿嘢都會散嘅。OK， 但係如果佢呢一嚿中軸，佢又喺中繼段發生，即係唔係支持咗佢發生，佢中繼段聽清楚呢句好重要，呢一段好重要，明咗佢了解咗佢寫低佢。OK， 佢呢一劈橫行，無論佢係三角形、長方形也好，佢唔係支持咗佢發生，即係唔係派貨吸貨。佢有陣時係中繼段嗰隻，OK， 市場狀態嗰啲啊，如果你唔知我講咩，你快溫書啦。中繼段嗰啲，佢係中繼段發生嘅呢一種嘅橫行，同一時間佢呢一個中間位置，佢有一個具意圖突破嘅禁區、優質嘅禁區，咁樣去爆上嚟或者爆落去，即係突破佢。OK， 佢之後翻落嚟，佢繼續延續嘅機率係會好高嘅。成個故仔好啱啊，因為係嘛，中繼段咪繼續行翻順勢啦，到達中軸有禁區，有比率6%，有成嗰啲更好啦，繼續行，跌自然一樣啦。但係 OK， 另一個 case， 如果佢係一個咁，就算佢中繼都好啊。佢咁樣上去，但係佢唔係咁好力，有個優質禁區噴上去，具意圖突破，佢只係上咗去啫。佢之後落嚟咧，好容易會爆開咗。咁會變咩啊？可能係跌又得啦，或者係變一個上行震盪又得咯。佢唔係一個咁樣嘅突破，唔構成一個區域咯。OK， 呢一係咁樣解讀嘅，係咁樣解讀嘅。OK，咁你自己去抄低佢，記低佢，了解佢啦。問個例子啦，橫區中軸呢度啦，好明顯爆開。我哋最關鍵係呢一堆動能啊。OK， 成堆嘅呢一劈個動能，咁中軸肥啦，佢又係啦橫行區啦，呢度啦逆動禁區啦。OK， 嗱，雖然呢個突破咗 ，OK， 佢唔係做突破回測咯，係嘛？佢咪做突破回測咯，佢係做回歸中軸咯。回歸中軸同一時間嘅停動亦都係618嚟嘅。OK， 又係呢段跌段嘅618，又係呢個中軸，亦都係呢個橫行中軸，仲有呢一個意圖突破嘅靚禁區，加黃金比率，再加呢個雙頂，雙頂後突破，然之後再回測翻呢一個禁區，呢度我冇畫出嚟，呢度都有一個十字星，跟住有一個大陰燭咁樣啊，企形噴落去，你會見到個故仔，咁借你上一隻呢個係一個阻力啦，1,800蚊啊，當時嘅阻力。定義中軸唔係用50%啦，咁啖水先。定義中軸唔係50%啦，係橫行區被你定義後，你喺當中揾出支持阻力啦。但係當然啦，其實大部分時候都係中間位，一個成本價嘅概念咁樣，好似平均價、成本價咁嘅概念，所以成日都係一半。但係佢唔一定係嘅
咁你最好係咩啊？用眼睇咯，就咁睇出嚟咯，同埋用禁區幫你配合咯。反正你其實你攞一個焦點啊，你記住一樣嘢。點解其實有陣時啲嘢我成日話你唔使咁執着 OK，譬如支翼停動啊，嗰支翼有冇穿又成好多人上一次係嘛？上一堂有人問嗰啲咩嗰支針同埋個身啊嘛，係咪？你冇錯嘅有呢啲問題，但係我都好快答你。其實唔使太執着。點解？就算答咗你單一元素都係做唔到嘢嘅。你唔會用單一元素去做嘢嘅。所以其實你去執着嗰啲嘢係冇用。你只係喺理論上面去糾纏。當然你理解 OK 嘅照講，但係我點解都會咁強調咧？就係因為呢樣嘢緊要啲，你要知點做啊嘛。所以你做嘅時候你係要歸納噶嘛，你要多元素共鳴啊嘛。所以就算你話呢個唔係咁啊點咧？係嘛？所以你揾完個所謂中軸出嚟啊，你都要配合埋其他嘅一啲嘅元素，你先有嘢喐㗎，你先會喐到手。否則你咪等咯，等佢發生咪得咯。最緊要咩？佢唔好發生完之後你又扭計喎，哇！我冇入到啊，我跌咗我冇買到啊。我哋呢個又係嗰句金句啦，交易者只捕捉屬於自己的行情。OK， 你係等緊你屬於你嘅機會，你喐手，唔係每一段波動、每一段行情都關你事嘅。OK， 跟住啦，定義禁區啦。好似價格咁樣，支持變阻力，阻力變支持咁嘅概念就一樣嘅啫。支持變突破變阻力，阻力突破變支持啊嘛。支持係咁學噶嘛。禁區都有呢個情況嘅喎。禁區互換啊，禁區同埋支持阻力唔一樣，佢哋唔一樣，但係都會出現攻守互換嘅，好似突破區咁樣，好相似，但又唔係 exactly 一樣咯。OK， 例子咧，呢度本來係一個下跌禁區啦，頂咗一下飛落嚟啦，跟住呢度衝翻上嚟啦，突破後踩一踩兩下咁樣，咁啊上咗嚟啦。呢度啦，嗱呢個咧你心水先見到喎，禁區停動同一時間係三角形嚟嘅，呢度出嚟先，呢度佢係一個小橫行嚟嘅。OK， 當然你如果入嘅時候你一樣啦，係嘛？一下回調兩腳順勢向上啦，你都可能會試到，但係佢同一時間都係一個中軸，中軸禁區停啊，呢度都係啦，中軸東南，呢個唔係太靚，但係都係，呢度係一個突破位啦，同一時間有一個禁區喺度啦，同一時間係回調俾到618啦 ，OK， 頂住咗啦，你飛落嚟，呢度都係啦，你可以解構到佢。當然我想講嘅嘢咩？好似互換咁樣，價格互換咁樣，換攻守互換嘅，本來係跌嘅，block 住咗一下。踩咗上嚟，踩翻你，嘿咁樣，呢度有一個，咁啊突破完咁又上翻嚟，即係佢一個互換嘅區域咁嘅概念。呢度都係咁啦，係嘛？呢度有一個啦，呢度有一個啦。咁當呢度係嘛？佢被呢度突破後，佢會互換啦，踩翻落嚟啦，係嘛？呢度啦，每一格都見得到嘅，禁區停動。嗱呢啲藍色線咧，你遲啲會學嘅，呢啲就係嗰啲所謂嘅指示盤啊，嗰謂嘅洗倉指示盤。我哋遲啲會好精細地去講佢點樣用嘅。而家我照畫咗喺度，即係俾你睇到啦，咁即係本身畫咗咁解嘅，有佢呢啲好好用嘅，好好用嘅。遲啲你就會理解佢噶啦。咁啊有呢度都係啦，咁啊呢啲咁樣用啊，遲啲講。咁啊掂到呢度啦，上翻嚟啦，跟住佢掂翻呢度啦，又落翻去少少啦，跟住你成個格局見到係上行震盪啦。OK 呢度啦，突破佢啦，換落嚟啦，呢度啦，突破呢個突破咗落嚟啊嘛，咁咪換翻呢度咯，換翻呢度啦。OK 要見得到呢啲節奏，禁區互換嘅一個概念，禁區互換嘅一個概念。OK 跟住一個禁區換手嘅一個概念，禁區換手嗱有分別嘅，有分別嘅，呢個都係好好用嘅，咁樣嘅嗱，好似本身有一個上升咁樣，本身有個上升。跟住可能佢撞啦，喺相近嘅區域，佢有一個下跌禁區又爆出嚟喎。同一個附近嘅區域，上升就噴上去，附近區域有個下跌嘅噴落去，跟住可能之後就會行落去啦，跟住掂翻呢度咧，又再落去咁樣。你佢落落去，你有其他嘅共鳴幫你，但係呢個一個概念喺相近位置咁樣出現，個樣係咁樣啦，佢係咁樣啦，呢個調翻轉啫嘛，跌落去先，跟住頂一頂，跟住喺附近嘅位置，喺附近嘅位置有個向上嘅噴上去，跟住之後踩上去落，再行咁樣。OK 喺相近位置，你都係呢個位啦，打埋俾你啊。禁區換手嘅要點喺相近嘅價格區域。呢啲紅咗啲，呢個 slide 唔記得紅。相近價格區域同大家一齊間啦，係嘛？相近價區好緊要啊！呢個太遠嗰啲唔好撳粗嚟啊！相近價區域，佢同時間有上升禁區或者下跌禁區啦。最好係咩啊？呢啲啊，轉角位、關鍵位突破點喺呢度發生嘅，突破咗啲嘢咁樣啊，即係譬如呢度咁樣，佢突破咗呢度收復呢個禁區啊嘛。呢一個係具意圖的突破啊嘛，特登具意圖向下爆開呢嚿嘢啊嘛。呢度都係啦，喺呢度特登爆開佢啊嘛。有呢啲具意圖嘅嘢更加好，你 feel 到個價格嘅意圖睇到佢啊。咁所以成件事通常就係咩啊？即係攻守揀咗啲字先，呢啲唔使理佢。夠啦呢啲。咁第三句其實我演一次俾你聽嘅啫，嗰個邏輯通常就係點啊？假設係上升啦，係嘛？上升到最後一個上升段啦，成個上升嘅波段啊，個結構上一個最後嘅上升禁區佢被收復，然後喺嗰個相近嘅位置入邊出現一個向下發力噴一下嘅下跌禁區，咁呢個就係個禁區換手嘅模樣，反之亦然。啊，轉頭俾例子你好容易明嘅，呢個理論唔難明，係真係睇唔睇到啫嘛，係咪？我就真係咁啱睇圖比較耐，又比較癲，即係日日望住佢咁樣，咁你自然就睇到好多嘢咁解啫嘛，係嘛？可以作為攻守互換嘅判斷。嗱，再睇下先，突然間查一查呢一堆嘢咧，我可以話俾你知咧，即係你接近冇人講嘅，咁冇得解嘅，就係可能冇人睇到咯，唔知點解啦嚇，所以冇嘅，你冇得去互相去問證邊本書睇翻嚟啊，邊度冇嘅，即係用呢個咁嘅方式，用呢啲咁嘅角度去切入呢樣嘢咧，係我自己嘅啲用法嚟嘅咋，係睇法嚟嘅咋，只係咁樣嘅咋，所以你就係咁樣用啦，你就咁樣用咁就得㗎啦。你知好多人㗎啦，好中意睇啲嘢咧，又要周圍揾咁樣㗎嘛，我都幾咁即係叫做奉勸你一句咧，喺呢一個議題上邊，咧，即係冇太多資訊咧，對你比較好，因為有一個實際嘅焦點俾你去實踐同應用咧，先係對你最有益嘅。雖然我知我講完呢句可能你都係會做，但係我責任我就係講，即係其實就係我
將我成套演繹嘅方式同埋成套實戰方式話俾你知。咁一個實戰炒家話俾你知賺到錢，而家亦都啲換生朋友佢哋做得好好，賺到錢亦都識用。大家喺同一幅圖入邊有相同嘅思維同相同嘅行為，大家都賺錢嘅情況，即係佢約咗啦。咁你做咪得咯，係嘛？再去抖前啊，睇太多資訊咧，只會令到越嚟越混亂嘅。因為有一句好精警嘅説話啦，你太多焦點，即係你冇焦點。焦點呢啲嘢咧平衡就夠啦。突然間諗到咁咪查一查同你講一講。OK。咁所以其實個原理就係咁樣咯。相近嘅價區域啦，同時間你見到啊，相近價區域有上升禁區、下跌禁區。最好係轉角位、關鍵點、突破點嗰啲發生，即係啲突破嘢啊、關鍵嘅決定勝負嘅啲位置啊，嗰啲位發生咧，就特別有力度嘅，特別需要被你關注啊。咁啊，嗰時個情況就係呢啲啦。上升嘅段入邊，最後上升禁區俾人收復啦，跟住個下跌喺相附近嘅價格位置入邊向下噴一下收復咗佢，然後你就會有個換手。反之而言啦，即係有下跌段咁就講一次嘅啫。可以作為攻守互換嘅判斷啦，即係點樣用啦？你可以作為攻守可能換咗嘅判斷，即係由上升可能要下跌嘅，下一波可能係走下跌啦，或者下跌佢收復咗，有亦都同時間有個向上接力嘅嘢出嚟，你可以判斷下一段可能上升，有一個咁嘅判斷。OK， 亦都可能成為你入市切入潛在掛盤位置。你會咁講啊？因為你要配合其他元素。我哋入市從來都唔會單一條件啊！你見過之前嘅第三堂後嘅三圖演繹啦，每次入市都好多嘢講噶嘛，又係背後因為呢個股仔啊、上行震盪啊個位啊，先定義呢個位係合理嘅位啦，跟住呢度出現啲乜嘢我再做，係大包細左至右有多元素判斷先會引申出一個 action 嘅。如果呢一個 action 單一焦點碎片性思維咁去諗嘢咧，你一定係失敗嘅。OK， 所以自然啦，你唔會因為一個禁區換手你就入到市嘅。OK， 但係呢個係一個元素，係一個潛在嘅掛盤位置啦。你當你配合其他元素共鳴嘅時候咧，佢係一個即係潛在嘅，搞到個污字添，係一個入市嘅條件嚟，係一個入市條件嚟。OK， 你要咁樣去諗啦，你要咁去諗嘢啦。OK， 嗰個例子啦，呢啲樣嘅，亦都係啦，即刻炒嘅啫。黃金最近期發生嘅，亦都係呢啲就係我哋都賺錢位嚟㗎啦。呢啲就係近期發生啫嘛，呢啲8月領嗰期嚟嘅。你見到呢度啦，先有一個上升禁區啦。OK， 好清楚啦呢度，跟住頂住咯，向下爆啦，有個下跌禁區啦。呢個下跌禁區睇下，相近價格位置啦，具意圖的突破，有心爆開呢一個收復禁區之餘，佢係爆開緊呢個位㗎，即係呢筆嚟先，呢個底部嚟，支持阻力咁樣，純粹一個阻力啦。OK， 所以呢一段嘅跌段，成段計係一個你平時會紅色嗰啲咧，原生動能向下爆嗰啲啦。但係你而家多個焦點喎，你睇下佢係一個支持之前喺呢啲位置，佢停咗喺呢個位。你成個股仔睇下，落到嚟呢度有個上升嘅禁區出現啦，即係佢向上爆下先咁樣，跟住佢頂咗下啦，係嘛？呢度係頂咗下㗎嘛，啲針頂咗下啦，咁就落到嚟呢度喺呢一個位佢停一停，係咪？佢係一個停動嘅禁區嚟嘅，停一停，突然間具意圖向下噴一下爆落去。OK， 咁所以呢個就係一個優質嘅禁區嘅同時，都係個優質嘅禁區換手。成個故事咁去睇啊，閱讀故事嘅能力個背景 ，OK 個背景係嘛？呢一個本身個停動靚嘅禁區啦，同一時間佢發生咗呢度，佢意圖的突破啦，加埋呢度有一個換手啊，好靚啊！跟住仲有啦，見到成個跌段啦，高位啦，拉低位啦，呢度就係個618啦，同一時間係個禁區換手禁區啦，仲有呢一個橫行嘅量度1倍，就喺呢度啦，多方共鳴，呢啲係入市位嚟㗎，時間都配合埋嘅，入市位嚟嘅。OK， 你遲啲會學到，會學得更，即係學完你就知點入㗎啦。OK， 你而家可以 taste 佢 feel 到啦會。OK， 呢度啦，呢度有個類似好似旗形咁嘅東西啦，震盪嚟咁其實呢度啦，見到上升嘅禁區啦，向上啦，但係佢冇延續啦，但係佢呢度頂一頂見到頂一頂上去啦，跟住喺呢啲位置，甚至乎我紅色框咗呢啲位置，其實都係一個禁區啦。呢一個都係㗎，呢個都係㗎，刻意地向下收復咗呢個上升禁區，收穿咗佢，收復佢。同一時間呢一段波段自己都好強啦，即係自己一段嘢咁樣飛落嚟啦，紅色會框嗰啲啦。咁呢一個就係一個旗形突破嘅假突破啦。OK， 佢飛翻落嚟啦，呢度啦，就俾呢度 block 住咗啦。咁呢一個就係一個禁區換手，係嘛？好古仔嘅成件事，係嘛？你見住呢段升段，最後一個向上噴力嘅禁區收復咗，喺相近位置出現下跌向下力量噴嘅下跌禁區之後，佢會翻嚟有個禁區換手，跟住行，呢度又係咁啦，上升禁區啦。但呢個係一個禁區互換啦，佢唔係一個換手。即係好似價格互換嗰個啦，佢唔係換手啦，係一個禁區互換啦，一個本來係支持級咁嘅樣嘅上升禁區撞翻落嚟禁區互換，但係呢度有一個換手，上升禁區啦，向上等於咗啦，呢度啦有個下跌禁區喺附近位置啦，收復佢落嚟嘅，跟住呢一段嘅跌段，即係呢一段咁嘅跌段，618啦，禁區位啦，一掂飛落嚟 ，OK， 再嚟多個例子啊，呢個正啊，呢個真係近期嘅啫，9月頭嘅，肥啊呢個幾遠肥到，又係咁樣嘅咋，上升禁區啦，呢個本嚟升緊㗎嘛，係嘛，升緊㗎嘛。最後一個升段嘅位置啦，一段 momentum 飛落嚟，收復咗，具意圖爆開佢嘅同時，喺呢一個相近嘅位置有個下跌嘅禁區，呢、這個之後又係啦，回一回上嚟嘅，換手噴，跟住突破呢度，再噴 ，OK， 你會見到個股仔係咁樣行嘅，就好似呢個樣啦，係嘛？掂到具意圖收復佢之後會翻過嚟呢度，具意圖係嘛？具意圖噴開禁區換手，佢會翻過嚟，再俾個機會你。OK， 咁當然你有其他嘅元素共鳴，我哋之後會數晒俾你睇嘅。你要睇邊啲嘢，我哋有好成個嘢俾你睇焦點咁去睇嘅，放心。但係而家我哋呢一堂，我哋將個焦點咧放翻喺了解禁區，就好似你第一堂學支持阻力咁樣，佢係屬於擲地而道 category。我哋進入維度2嘅思考嘅路程嘅時候，你要先去定義邊啲係啲優質正嘅
撳佢先 ，OK， 就係咁啦。咁啊練習啦，練習啦，生圖死圖咁啊自己去練啦，都係好似你平時咁樣分辨嘅啫。但係你喺嗱記住啊，你唔好淨係練呢樣嘢，你要配合埋你第一戰鬥圖圍到1嘅焦點疊加落去，你一樣係嗰啲嘢唔好突然間抌低晒佢。OK， 即係第一戰鬥圖嘅所有波波，你都係一樣咁疊加落去嘅。跟住你加埋今次嘅焦點，你啲定燈咁嘅焦點去睇到嘅啫。OK， 即係例如咁樣啦，而家示範下咁樣啦，而家即刻呢一刻，係嘛？我哋開1小時圖咁樣黃金，而家 case 係嘛？其實你都見得到呢啲嘢嘅，呢個下跌嘅噴落嚟啦。呢個係咪具意圖咧？呢個不明顯係啦，因為前面本來呢個係一個橫行啦，呢度係一個假突破啦。咁呢度係回測嚟㗎啦，向下爆啦。OK，咁但係頭先都講過啦，呢個4小時圖級別咧有一個呢個嘢頂住咗，所以呢個位你唔可以貿貿然咧咁舒服地咧係去諗向下先嚇，唔可以咁樣諗住嘅。咁啊呢嚿嘢咧可能係一個咩啊？可能係呢啲咁嘅嘢啦，可能呢啲咁樣嘅嘢，震盪嚟嘅啫，佢都係可能佢少少方向嘅震盪啦，又或者你純粹當佢係一個震盪睇都冇問題嘅。即係你咁樣睇佢灰色咁樣嗰啲咧都冇問題嘅，但係佢可能係一個巨方向震盪咁樣，有機會係啊，個中軸都反正緊嘅。咁但係因為喺呢啲位嘛，咁所以你最理想係咩啊？你嘅思考方針，你夠姜突破佢我再諗下呢度上邊有冇嘢俾我諗咧？有嘅時候我又可以回，又可以打下一隻，先打個底啦，先打底啦。而呢個底咧同一時間又係咩？同一時間咧又係呢個禁區喎。OK， 咁呢個禁區咧有合理嘅喎，呢個禁區係咩嚟㗎？頭先都講過啦，佢係一個具意圖突破啊，咁樣嘅嘢你會自己不斷地咧睇到呢啲咁樣嘅東西發生。咁所以你分析嘅時候點啊？你又要分析個市場狀態啦，之餘咗咧佢都要睇到啦。好簡單標示翻啲動能出嚟啦。即係譬如呢啲咁樣呢啲動能咁樣，你會標示出嚟啦。OK， 你要咁樣解讀佢 read the story 咁樣做練習，做呢啲咁嘅練習，你就會睇得明佢。當然啦，呢啲咧有時有啲 fine tune 嘅。4小時圖級別你見到呢個咁大啊嘛，你未必可以即係應用唔到啊嘛。咁你有時時空共鳴你 fine tune 下佢咯，呢度咯，佢變咗一個呢啲咁樣可以咁樣 fine tune 佢，令到區域相對地細啲。因為有一個好大嘅焦點，跟一細嘅整體畫圖邏輯原則嚟嘅。你個圖太花太多焦點咧，你會無所適從。畫圖係為咗觀察分析，尋找潛在入市機會。畫圖唔係為咗畫畫噶嘛，唔係為咗畫畫噶嘛。OK， 響緊你望一望我哋唔係為畫畫噶嘛，所以你唔好為畫而畫。你畫係為咗俾自己睇潛在機會，所以你見到我啲畫圖好簡潔嘅，亦都係睇潛在邊啲位我要喐手，我係諗呢樣嘢嘅啫，係嘛？我諗呢樣嘢嘅啫。因為其實而家個古仔講緊乜嘢？個古仔講緊呢度其實有個之前嘅一個位置啦，跟住呢個跌段，佢呢一段係爆開佢嘅一段力量啦。OK， 咁但係成段順勢睇佢可以係咁樣，跟住呢度係中繼段，佢再飛落嚟咁樣噶嘛。我哋呢刻只睇到呢度嘅啫，因為你呢個係一個支持阻力位嚟噶嘛。如果你就係睇1小時圖、4小時圖呢個咁樣嘅格局啦，呢個係一個咁嘅中繼位嚟嘅，咁所以呢一嚿嘢咧有機會就係頭先我畫嗰啲啦，可能係呢啲咁樣嘅東西啦，咁好合理啦。但係呢啲位我哋唔能夠太喐手嘅，點解啊？因為同一時間你見得到呢一度頭先嗰度啦，即係如果用1小時圖嗰個咁就係呢啲啦，咁樣咯，係咁樣噶嘛。咁其實佢仲有另一隻軌跡嘅喎，係嘛？佢可以喺呢度穿一穿假突破收上下 ，OK， 咁可以喺呢一度成嚿嘅升段咁樣升啦，又或者係呢一嚿成嚿係一嚿橫行啦。OK， 呢啲其實就係基於你對市場狀態嘅認知啦，走勢潛在嘅劇本嘅走法嗰幾款啦，跟住配合相對嘅位置咧，你決定你要唔要做嘅嚇。所以點解話呢啲位你唔可以貿然買跌，因為有嘢頂住你唔係一座山前邊買跌嘅。所以咧你要買咧，你就等佢收穿咗先，跟住再喺細圖入邊，睇下呢啲位置會唔會有啲機會？因為你細圖呢度有機會嘅時候咧，你下一關打向下咧，你可以打到嚟，起碼喺呢度，甚至乎潛在係低啲。OK， 潛在低啲。可以咁諗嘢啦，咁而你喺細圖切入嘅時候，你個空間會多啲噶嘛？你即係細圖入嘅時候，你用細圖嘅指示去推噶嘛，所以你個空間就自然有啦。咁你都可以甚至乎嚟嘅4圖嚟嘛，大包細永遠都係無限期嘅。當你如果係真落到嚟嘅時候，佢又可以落到嚟呢度做個雙底上啦，係咪？成幅圖睇下，即係成幅圖呢一嚿嘢睇嘅時候，你又可以喺呢度做雙底上啦。亦都可以做緊，其實呢嚿嘢係一個下行震盪啦。呢啲咁樣下行震盪式咁嘅嘢，呢個就難啲嘅。即係如果其實喺度震下啊嘛，因為呢度你本身嚟嘅時候咧，你都見得到個結構嘅。本身呢度有嚿咁嘅橫行，咁橫行佢偏跌咗咁，好似類似楔形咁都仲得噶嘛，即係佢可能係呢啲咁樣嘢啊嘛。但係總之呢啲位你點樣都唔係諗買跌先啦，即係喺個大位上面。如果你講大位咁幾時先啊？同頭先嘅思考邏輯一樣。既然呢一度有一嚿上升禁區同我 block 住呢度，我呢一個區域我都唔會諗買跌嘅。其實你而家就開始知點解我直播有陣時呢啲我直播唔會講噶嘛。我嗰時咪特登啦，因為為咗公平起見啦，留翻啲即係你哋啦，冇正常喺直播我去畫圖嘅時候，其實我係刻意地留手噶嘛。而家你應該睇得更加清楚噶啦。咁其實嗰時呢啲位我唔會買跌，其中個原因就係咁咯。咁你幾時我會考慮啊？你呢個位穿咗咯。你穿開佢，穿開呢度，咁我就可以睇下邊個結構下邊呢度，呢度好，係啦，有機會你穿開嘅時候，我就可以諗，會唔會係咁樣，跟住穿喺下邊啦，就可以諗呢啲嘢啦。呢個應該冇乜威力嘅，即係呢個都可能你去睇啦，你可以望一望啦都，你都會望一望嘅，呢個突破位咁可能都睇下嘅，睇下到時點樣行。所以其實你就係咁諗咯。當你觀察力去到呢個地步，你知道邊啲焦點要睇，邊啲唔知點要睇，你起碼知道邊一個位置你唔好傾向地做嗰啲嘢，
咁要好啲。嗱，我哋睇下恒指啊。嗱，我哋基本由今堂開始之後咧，基本上都會多啲呢啲咁樣直接開幅圖同你去解釋、講解同埋示範㗎。因為你個根基開始多嘢，開始可以出手啊，即係開始講到嘢啊。我第一二堂咁你淨係得知咗同埋自然狀態，其實我咩都講唔到㗎。但係當你開始建立得越嚟越多咧，我就可以咁樣去演繹俾你睇喺個圖入邊，咁你就學得更加多。甚至乎上堂嘅11、12堂咧，基本上都係呢啲演繹為主，幫你打通你啲嘢。你學呢啲碎片化咁啊，今堂學完啲解個波波，下次學第二個波波。你如果唔識將呢啲波波全部拆翻咗一個超級大波波咧，咁你就冇辦法啦。即係呢啲波波我講緊，你明我講咩？我突然間自己喺度講波波咁樣咧，即係呢啲波波啊，呢啲波波啊，每個波波咁樣。喂，咁頭先嗰度有啲咁樣嘅，啲不痕嘅。可以查下冇嚇親我大佬嘅，突然間咁樣該會咯，係啦，即係頭先你明啦，即係嗰啲波波啊，你每堂如果碎片化思維就冇一個波波冇用㗎，你就要將呢啲波波全部變翻一個大波波，因為我本身就係一個大，即係個成個思維就係一個咁大成嚿咁諗㗎嘛，係已經融會貫通咗㗎嘛，我為咗教學我拆翻開佢哋㗎咋，所以你最後自己要識得搓翻埋佢嘅 ，OK， 咁而家有陣時同你直接開圖咧，就係呢啲搓翻埋佢嘅訓練嚟㗎，即係一啲嘅展示嚟㗎，譬如恒指啦，恒指你可以望到一樣嘢，點解我喺直播嘅時候堅持呢啲位啊？唔好咁諗啊，你可以睇下有原理㗎。我冇話呢個啱硬，即係我冇話佢一定會咁樣發生，但係呢個係我嘅系統，我係咁樣思考嘅，係咪？呢個係我即係過往睇圖啦，千錘百煉咁睇啦，實戰啦，我咁樣諗嘢，我 keep 住會有優勢。佢唔會每一次都贏，但係我大部分情況下我都會贏，所以我一定係咁諗嘢，我唔會突然間違背我嘅諗法㗎。你睇呢度，呢個係下跌㗎啦，呢個啦，嗱關鍵在動啊嘛。OK，呢度係巨意圖突破啦。你本身呢度咧有個切底嘅，古仔係咁嚟㗎嘛。你本身呢度有一個底啦，但係你知道呢個係之前巨意圖，所以呢一度呢個紅色係巨意圖向下噴一噴，佢再喺呢個位置入邊相附近的位置向上噴。向上噴，禁區換手，禁區換手喺周線圖你見到呢樣嘢 ，OK？ 咁然之後呢一個618啦，17694呢個 area 啦，就係頂住咗而家呢個位啦。喺周線圖嘅視點入邊見到啲嘢，呢個同一時間都係禁區換手，巨意圖的突破，所有嘢靚晒嘅。我見到呢啲視點嘅周線圖嘅時候，跟住我哋開日線圖 ，OK？ 咪先框翻嗰啲嘢先啦，係嘛？呢個係個橫行啦，係嘛？呢啲基本嘢嗰陣時講過啦，係嘛？或者呢個即係呢個啊，呢嚿又係一個橫行啦，或者係一個潛在嘅上行震盪啦。當時都講呢啲嘢喺直播可以出呢啲招嘅，係咪？咁然之後嗰陣時都見過啦，呢度我哋見住呢度咁樣突破㗎啦，我轉頭畫翻晒俾你睇，呢細圖有嘢嚟嘅。跟住然之後呢度啦，個黃金比率618頂住咗呢度啦，同一時間都係呢個前底啦。OK， 係嘅，見到啲皮嘢嘅。但係咧，我哋咧喺呢一個位咧都係一樣，呢度上升禁區啦，呢個嘭嘭咁兩支好好力啦，同一時間咧都係呢一個下跌禁區。嗱，呢個唔係好靚嗰隻，但係呢啲巨意圖啊嘛，同頭先個 case 好似嘅啦嘛，橫行喺呢個重要嘅支持有機會變咗呢個位置入邊，佢發力向下，但係佢頂住咗周線圖頭先嗰個大位。所以你見到嗰日咁樣向下之後咧，我一直好堅持我呢個位置我點都唔睇跌㗎啦，因為周線圖呢啲嘢同我搏住晒，我唔會撞山嘅，我只會諗睇升。咁最後呢度有段仔嘅嘢向上爆咗上嚟啦，破咗個慣性啦。同一時間呢一段向上嘅力量咧，佢喺個中間入邊咧就呢個禁區喺度，呢個係一個換手。同一時間呢一段嘢啦，咁但係而家佢唔係最靚喎，點解啊？因為佢呢一段升段嚟計。佢喺呢個位都唔係超出好多，都依然喺呢個618區嘅附近，但係佢唔係始終都唔係即刻彈啦，即係佢都深咗少少啦，所以相對冇咁好。OK， 日線圖我見到呢個故仔，咁我哋又試下又再睇細少少，係咁嚟啦。我頭先啲結構咁嚟啦，你見到呢度個頭啦，係嘛？呢度啦，呢個上升禁區啦，噴上去啦，定一定啦，定一定啦，跟住呢一段跌段噴落嚟啦。OK， 呢啲我整走佢啦，咁咪越嚟越花㗎啦，越嚟越花咗，你明咗個格局㗎啦嘛？呢啲我整走佢啦，所以你見住佢啦，突破完啦，跟住呢度啦，佢意圖的突破嘅一個禁區啦，即係個停動關鍵在動啊嘛，見住佢㗎，跟住呢個車就頂住咗啦，同一時間都係支持變阻力嘅一個位置啦。OK， 咁樣佢飛落嚟㗎，跟住車落去咯。咁而家呢個前底而家喺呢個前底又頂住咗啦。OK， 點解嗰陣時講到呢啲位咁重要啊？如果你有印象咧，嗰陣時呢啲位置咧，我係做直播位嚟嘅。邊日啊？1點鐘啊嘛，星期2啊嘛。嗰陣時咧，我最留意嘅就係呢個位啊，最後的向上升嘅一個禁區。如果佢呢個位呢啲位頂得順，佢走嘅就係震盪型，仲係一個向上行緊嘅東西。做一個向上行緊嘅東西，但係我都好清楚見到呢度啲原生動能唔靚㗎，呢度唔係啲好靚嘅上升噴嗰啲靚動能嚟㗎嘛，係咁樣擲下上嚟㗎嘛，所以你估佢，但係呢個係關鍵位，所以佢唔可以穿，佢穿咗就即係唔係升住啊，仲要可能再震咯，咁佢最後就穿咗啦，但係佢就而家仲喺度喺呢個位置入邊糾纏緊啦，仲有呢啲區係先日線圖都畫出嚟，所以其實而家就係咩啊？而家可能就係你唔好理佢住，其實佢可能係一個震盪，可能就係一個震盪咯，係嘛？呢度都飛落嚟，呢度頂住呢度，跟住呢度頂翻住呢度 ，OK， 咁你下一格應該係邊度我睇？120咯，120咯。因為呢度係一個底啦，你點都要理下佢先啦，你唔可以完全無視佢啦。佢突破落嚟嘅時候，係嘛？仲有個禁區咁樣，呢度爆落嚟㗎嘛？呢度個禁區刻意地打爆佢㗎嘛？咁你唔可以完全唔理佢啦。咁你要 fine tune 嘅時候，呢啲位其實可以 fine tune 啦，可以 fine tune 啦，呢啲位啦，呢度都係啊，好好睇啊呢啲。即係當你咁樣去識拆解故仔咧，你真係無所遁形㗎，成所有價格
價格嘅成交係最真實嘅，記住呢樣嘢，錢嚟㗎嗰啲真金白銀錢放喺 market 度，佢唔會呃你㗎，只要你識睇啊。其他嗰啲咩資訊啊、新聞啊，又話咩放唔放水啊、北唔北、南唔南水啊，有咩政策啊，或者邊個財演講啲咩都可以係覆你嘅，但係價格係唔會覆你嘅，佢一定啱嘅。所以你自己要識得睇，你自己識觀察，唔好信任何人，包括我都唔好信我，係啦，我俾啲焦點你，俾啲你去睇，俾啲你去學習，你自己用你嘅方法，你自己用你嘅觀察。咁但係當然啦，中間你模仿對象學習嘅時候，我咪擺到俾你學咯，係嘛？但係我都係輸㗎。我都可以睇錯，即係個重點就係你最信自己啦，即係話唔好信我啲講笑嘅啫，咁樣係啦，因為有嗰句你唔信我啊嘛，你信個 market 㗎嘛，你信個系統㗎嘛，你信啲焦點㗎嘛，嗰啲嘢係 work 就 work 㗎啦，你擺幅圖入邊佢真係咁行嘅時候，你就知係真㗎啦，咁你繼續畫咯，咁所以而家嚟講，你又見到咯喎，我哋係逐層去分析咯喎，呢一個結構破咗咯喎，今日亦都係呢個位置彈上嚟嘅 ，fine tune 啦又彈咗啲唔需要嘅嘢啦 ，fine tune 啦，呢度咁樣踩上嚟，呢度結構破咗變中性，當呢度咁樣爆開咗呢一橛嘢，價格變中性係嘛？唔係跌㗎啦，即係呢一段嘅跌段嚟講，佢唔係跌嘅中性，中性咯，中性緊咯，而家就係中性緊啦。中性緊咯，橫行緊咯，或者係上行震盪咩都好啦。佢話因為橫行太多變奏啊，橫行有長方形咩形物形，佢都係橫行，通通都係橫行。OK，咁所以當我哋大圖去睇嘅時候，呢批嘢有機會都係一個橫行，佢可能喺度震多兩陣先咁樣。咁但係啲關鍵位喺邊度？你一定知啊！嗱，你突然間又掃晒佢啦。關鍵位咧，你發覺咁多話即係唔使買，唔係好清楚嘅。關鍵位就係第一關上邊，第一你要留意嘅呢個120啦，係咪？跟住因為頭先日線圖禁區入邊有一個好清晰嘅位置俾你知道，呢一個區域好似頭先黃金咁啊嘛，即係呢個位你一日唔爆開，我唔使諗下跌㗎。OK，即係你想諗下跌，跟住我就你想諗下跌啦，爆開呢度啊，一穿咗178禁區被收復，跌埋深水反彈沽。只要你穿咗，你一未穿都唔可以咁諗。一穿咗收復咗，跌埋深水反彈沽，跟住然之後就挑戰呢啲咧，甚至乎更低，正常都更低㗎啦。因為你一咁樣咧，除非呢度咁雙底咗上嚟啦嚇，如果唔係咧，佢正常呢度就會打撈一撈㗎啦嘛。因為你成段波段變咗咁樣睇啊嘛，變咗咁樣一段波段啊嘛，係咪？當然佢都可以打個底嘅，低啲機率啫。咁你再諗啦，你到前底你都會去喐手啦，即係你都會食緊啲啊推盤咁樣㗎嘛。調翻轉，如果呢個位係要升嘅時候，呢個位要升嘅時候 ，OK， 咁佢就要你第一關就要留意上邊嘅182呢個位先啦，因為佢突破落嚟嘅時候就係呢度啦。用呢個嚟做一個標準咯。呢個 area 之前嘅就升可能會變咗禁區互換㗎嘛，你咪定呢度咯。但係一旦嗱心水清下，一旦收穿去到呢啲位 ，OK， 如果去到呢啲位嘅時候咧，有一個嘢你又要破壞咗啦。佢起碼唔係呢一段下跌嘅下跌，嗱呢一段波段回調幅度超出75%。就唔係下跌就變中性啊嘛。當你價格收穿上邊呢度又去到呢度嘅時候，你呢度已經超出咗呢一段跌段嘅70%，即係佢只能夠係中性，佢唔係下跌。咁中性就即係震盪啊，話又或者係震向上啊，震盪又成咯。甚至乎佢打個超級大橫行，佢都可以係咁樣噶，可以係咁樣成嚿嘅，係咪？但係其實你雖然咁樣，但係你知道自己做緊乜嘢，你只係唔知道所謂真實嘅方向，但係你永遠知道邊一個位係你要做嘢嘅地方。OK， 我話俾你知，大部分人炒嘢投資投機就係佢好天真地想要一個好實在嘅方向，究竟咩牛市定熊市啊？我冇方法知道牛定熊咧，咁我就知道唔係買升就係買跌啦咁樣。你唔天真啦，如果有咁嘅方法，全世界都賺錢啦。OK， 當你掹走咗呢個絕對嘅升同埋絕對嘅跌嘅思維，你淨係單純地學習喺價格流向入邊識游水，而唔係一個點游到另一個點，而係你喺成個汪洋大海入邊知道每一段我點樣游，咁你就知道邊一個點你要做相對嘅嘢。一旦唔小心，佢點都會行噶嘛。你喺適當嘅位置做咗適當嘅嘢，佢行一段波段嘅時候，呢段波段就係屬於你㗎啦。你就唔使理佢咩牛定熊啊，咩升定跌，你唔使理嘅，因為你會唔小心錯咗出嚟。你只需要知道邊一個位置係一個合乎價格故事背景、適當價格位置，然後佢出適當嘅信號共鳴，你喺嗰度要喐手，你就切入，切入。所以我先會講出一句：傻散就預測，頂尖就只講切入，邊度切入，邊度入，點樣做，做完入完點樣管理，我哋只會咁樣諗㗎咋。然後當佢行出一段嘅時候，浪就係唔小心、唔覺意咁樣就會錯咗出嚟㗎啦。OK， 如果唔係就打 VC 都冇嘢㗎。OK， 個粗倉思維，我嘅粗倉思維就係咁樣，而我覺得最得心應手、最舒服嘅粗倉思維就係咁樣。我冇咗絕對嘅升跌，我只會喺適當位置、適當嘢去諗咯。OK， 但我又唔係唔識預測嘅喎，你見到啲嘢嘅時候，你大概都會知嘅喎。OK， 你有一種咁樣嘅預測嘅能力，但係你唔會去淨係傾斜於你呢個能力，但係你淨係諗點樣入、點樣食，咁你就係一個最靚嘅狀態，即係嗰個有100分實力嚟打6、7席，咁咪最舒服咯，最游刃有餘打得最好咯。OK， 呢個就係整體。我話你睇呢個你其實見到價呢，我錄播嚟嘅，呢個唔係直播，因為我有啲公務啊，我離開香港一段時間。咁啊冇計啊！咁但係因為嗰邊嘅網絡又未必好啦，我唔敢喺嗰邊去即係做直播同大家去搞啦，或者我驚我喺嗰邊錄我都 upload 唔到上嚟嘅，咁所以我喺我離開前我就拍定咁樣播俾大家睇，咁應該都冇問題，你都咁學嘅啫嘛。咁所以你都好玩㗎，你可以睇下我而家今日喺呢個9月12號嘅頭先講嘅一啲黃金嘅睇法啦，頭先自己啲睇法啦，咁佢會唔會咁行咯？咁佢會唔會咁行咯？我之前嘅 cycle 都會咁樣玩，要即刻預言下個禮拜點樣跑嘅，即係你有幾條線嘅，但係你都會係走嗰啲位，即係嗰啲嘅價格區域都會係好關鍵地會同你個價格圖表互動嘅，佢唔會呃你㗎，即係嗰啲價要彈就係要彈，要喐就係要喐，突破咗冇嘢㗎，咪諗即刻嗰個位置點樣做咯？突破咗會諗咩啊？假突破回責咯，係咪好清楚知道每一步每一刻點樣諗嘢？呢個就係圖表上咧，你點去應用你嘅技術啦，整合你技術嘅重點啊。OK， 咁就係咁啦，練習你就自己去練啦。我哋嗰個展示嘅位置喺之後多啲內容嘅時候再打俾你睇。我而家冇咩俾我打，咁而家你就好似回歸翻你當時第一堂咧，冇畫支咗線嘅，你而家咧就配合翻你原先練圖 L1 至 L6 嘅內容嘅同時，你觀察埋呢啲嘅禁區，就好似你當時畫之前咁樣。明唔明白？只要好似平時咁樣畫圖，標示翻應該要嘢啦，上行震盪、下行震盪、橫行動能邊啲嘢所有黃金比率，你好似平時咁樣去標示練圖畫圖。但係你加多個焦點就係你睇到啲禁區，睇禁區唔係亂咁畫喎，你要記得你心中要知道呢啲焦點係你要去留意啦。OK，
一旦有禁區換手嘅時候，呢啲焦點係你要去留意啦。OK， 你要有意識咁樣去練習，有意識咁樣將啲嘢擺喺你嘅思考、日常思考習慣入邊，咁嗰啲嘢先會開始漸漸地屬於你，變成你嘅技能。OK， 又係再提你一次，成個核心嘅、成個交易嘅思維、成個所謂課程嘅核心內容 ，read the story, read the price，don't be a pattern trader， 唔好做單一焦點，唔好有碎片式嘅動作。OK， 縱觀全局咁去思考嘅。再提多啲次啦，又係啦，交易成功3大元素，呢啲嘢都係好重要嘅。是但冇一樣你都唔會喺呢件事入邊做得好。OK， 一樣啦，一樣我哋平時咁樣嘅安排嘅啫。OK， 咁我哋下堂再見你啦。OK， 拜拜。